係咩？得意喎，小朋友。咁啊係麥當勞啊係麥當勞睇啊！出發之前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，咁可以支持一下我，咁啊去多啲唔同嘅地方介紹，拍下片俾大家睇下。今日咧本身打風嘅，但係咧 book 咗麥當勞 exhibition， 所以過嚟露下營啦。有個女同緊佢嘅同學仔玩緊啦。咁咧今日咧就會用呢部 Leica Q3 啊，好耐冇用啦。好耐冇兒童豬仔咁樣去拍片嘅，又大個咗啦。今日去邊啊，豬仔？去邊咧？去麥當勞 exhibition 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緊啦。佢每半個鐘一節，咁咧搭正先可以入去嘅。咁每一節咧人數都唔係好多，咁啊行得都幾舒服，唔係好使排隊啊。入場時咧會有啲精美嘅明信片俾你攞下啦，同埋一個打卡位，不過 Q343就唔夠歪影啦。係咯，百德新街喎。哇！原來以前有麥當勞 uncle 係咁嘅樣嘅喎，型仔啲喎，以前媽咪。哇！翻去百德新街啦，我哋。哇！有報紙檔呢位有 uncle 啊！呢部嘢咧影到自己嘅喎。哇 ！Umi 上電視啊！見唔見到 Umi 啊？耶！寶寶。哦，好啊，一齊啊，一齊啊！兩個小朋友。唔好太大力喎，哥哥望住，唔可以整爛嘅。你哋扮食啊，扮啊，我喺度扮啊！哇！會場咧比想像中細，啲燈光咧都幾考攝影嘅功夫啊！Umi 咧整親隻腳仔啊，爹哋抱住佢影相啦而家。咦？哇！呢個係第一代嘅制服啊，都有太空嘅元素喎，有啲襟章啦，就有啲其他嘅一啲制服啊。哦，麥當勞有飯喎，原來。呢個急口令我記得呢個。呢個之後㗎啦已經。
嘻嘻嘻。喂，你坐好啲先。爹哋睇下，係喎，得意喎小朋友。我呢個士碌皮之前咧細個就話排得好勁嘅喎。咦！我個女發現咗 Hello Kitty 啊，可唔可以開嚟俾爹哋睇啊？哇！好靚喎！Umi 中意邊個 Hello Kitty 啊？中意邊個 Hello Kitty 啊？呢呢個係 Get Mary 係咪啊？我中意嘅 Mary。你中意 Get Mary 啊？同 Kaden 好唔好啊 This is good. ？Good 啊 This one. ，OK。 Mary. Mary。嗱，我細個咧就係食用呢啲包嘅漢堡包噶啦。哦，出賣咗年齡啦。哦，そうですよ。My car for。哇，好多喎，麥當勞 Uncle 喎。好啦，過去玩啦，爹哋上影下相先，好唔好？好似嗰啲電腦出現筆咁嘅情況啊！呢度個展呢，即係半個鐘之內呢，乜都睇得晒啊，比想像中細。咁啊，上網睇呢 IG 嗰度以為呢嗰個海邊會有一啲麥當勞巨型樹可以影相，啊點知原來 AI 做出嚟嘅，去到海邊乜都冇。咁啊，行翻出嚟咧，喺個營度野下餐啦，同個女放下風箏啦，咁啊就都有熱有濕有淋就走啦。今日咧用 Q343影相咧，即係有啲考難度。咁啊，場地空間唔係話算大，咁但係咧就都幾多人。咁啊，行遠少少想影個全景咧，就會俾人遮住。咁啊，都幾考難度。同埋嗰度咧都幾多 spotlight，咁啊變相測光咧有啲困難。咁啊，不過好耐冇用過啦，希望下次再用得會得心應手啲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